因為好細個接觸足球都係即係爸爸影響啦，因為幾兄弟都係中意踢足球嘅，睇爸爸踢。我諗細個嗰時踢波咧，係爸爸媽媽都非常之反對嘅。好似我哋住嗰度啦，咁我住5樓嘅，但係我哋基本上咧都係會將對白波鞋嗰陣時就會抌咗落街先，抌完落街咧落到去先換翻對白鞋。即係好多嘢做出嚟係唔會俾爸爸媽媽佢哋知咯，咁冇放棄過咯。咁即係細個嗰時都講過同爸爸，我一定要踢到最叻嗰個。咁一有波踢我就會通知佢，佢就會嚟睇。即係由青年嗰時開始睇我踢波，睇到我退休做埋教練，每一場。咁我都希望即係踢到有成績啦。其實嚇。嗰時有諗過，希望可以去外國踢波啦。其實嗰時都有機會可以去，全部嘢係安排好晒㗎啦。但係好唔好彩，臨去之前咧，香港仲有一場嘅賽事，就俾一個外援就夾硬踢斷咗十字韌帶。咁基本上係冇可能實現到咯呢個願望。差唔多2年都仲未踢得，2年都未踢得。當時嗰2年係真係非常之難捱啦。我諗真係我冇諗過話唔得喎，有啲人都話：喂，你唔好踢啦，仲踢咩啫？邊度踢到啊你嘅腳？佢話你咁耐都唔得，真係唔好夾硬再踢啦。咁但係咁自己嗰個堅持係真係，喂唔好放棄，係嘛？我唔踢得，我都要自己練到。你話我唔得，我就要做到得為止。乜我爸爸就試過同我講過，佢話你咁辛苦，有冇諗過唔踢啊？我同佢講，我真係冇。屋企人嘅鼓勵非常之大。如果我嗰時係一放棄咧，我唔相信我而家可以未必做到足球教練啊，未必話可以即係做到咁多嘢咯。咁嗰時自己想教小朋友，咁我哋自己開咗一個足球班啊、慈善嗰啲咧，咁希望俾啲小朋友真係有個免費足球可以嚟到踢波，因為小朋友係一張白紙，咁我好希望真係將我學過全部嘅嘢咧，係灌輸俾而家嘅年青人一輩。一個小朋友完全唔識踢波嘅嚟到，可以第時踢到，即係睇到佢出去踢職業嘅，呢個係我想做嘅嘢。即係我諗呢樣係嗰時細個爸爸講嘅，即係不停要學習咯。就算我去到50歲、60歲，我都係學習緊。香港雖然唔係大，但係有夢想，肯堅持，冇嘢做唔到嘅。我係山道士 ，One Life One Belief。